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咗呢一間度食呢個火鍋，係日本嘅火鍋，就喺 City 附近嘅啫，就喺 Queenberry Road。呢度嘅裝修都幾靚，樓底好高㗎，仲有落地嘅玻璃。有翻個位坐先。主要食日式火鍋啦，同埋 sukiyaki 啦，仲有啲定食咁樣。一入嚟啦，就會呢個 welcome drink 嚟㗎啦。佢有少少好似檸檬咁嘅感覺嘅沙冰咯，我唔知佢咩味。我哋嗌咗2杯飲品，都係7蚊。一杯係提子味，一杯係yuzu樹味。我就 order 咗呢個50蚊嘅和牛 sukiyaki 啦，咁佢仲有個52蚊嘅，我就嗌咗個平啲啲。咁首先佢就落咗個壽喜燒嘅湯汁落咗少少啫，咁佢就會幫我哋灼一塊和牛嘅。我幾欣賞佢呢度塊和牛呢，唔手軟啊，幾大塊，成大片噶。咁佢一共就係5片嘅啫。咁50蚊呢個餐呢，可以揀烏冬啦或者飯嘅，我就揀咗烏冬，同配咗1兜蔬菜。不過呢，我就建議我哋自己淥咯，因為呢，佢淥得有少少熟過頭呢塊就。order 咗一個三文魚定食啦，同埋個煎餃子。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嗌嘅定食啦，咁我哋就嗌咗個壽喜燒啦，同埋一個30幾蚊嘅套餐，就係呢個有3文魚。佢有麵豉湯、沙律、豆腐、番薯咗雞蛋咗飯，食咗個煎餃先啦，佢都煎得幾脆邊嘅，咁上面就腍腍地啦，下面就好脆嘅，煎得好脆，煎得咧係上面呢度都煎得好好，喺呢度窿窿嘅。咁佢餃子個餡就唔算話好多肉啊嗰種類型嘅，咁但係都算幾好咯，可以嘅呢個。壽喜燒靚和牛自然緊要啦，但係隻雞蛋都好緊要嘅。我 show 俾你哋睇下嗰塊和牛個油花啦，都 OK 㗎，真係唔錯嘅。同埋大家千祈唔好淥咁熟啊，我覺得真係唔太熟。落埋啲蔬菜，不過牛肉熟嘅程度就自己因人而異啦，個個都唔一樣啦個口味。有啲粉粉地咁樣就差唔多㗎啦，對我嚟講。唔記得咗講個和牛添，個和牛呢就係 M9 嘅和牛啦。雖然呢，佢就唔係一口就溶晒，唔係勁肥嗰隻，但係都好食嘅。咁個壽喜燒個湯底呢，咁我平時食嗰啲就甜啲啦，但係呢一間呢係鹹少少嘅，我覺得。蔬菜都有好多嘅，可以落埋啲。我超中意佢呢個蔬菜呢，勁多啦，即係有菜、有蘿蔔、有冬菇、有金菇、有豆腐、有木耳。到講下呢個定食啦，咁呢個三文魚定食就32蚊左右嘅，我記得。我覺得呢一碗嘅麵豉湯都幾好飲。咁但係最驚喜呢係我中意食佢嗰個番薯啊，佢個番薯好好味㗎，甜甜地。佢係紫色嘅薯仔啦，係咪有嗰啲日本小薯仔啊？個三文魚呢就正正常常咯，我就冇話覺得好驚豔嘅。其實隻蛋都整得好靚㗎，咁我覺得佢啲 side dish 嗰啲好食啲咯。咁我就建議嗰啲蔬菜嗰啲呢唔好淥太耐，因為個湯汁太濃味啦。大家有時間就試下佢嘅壽喜燒啦，我相信佢個火鍋應該都唔錯嘅，下次我嚟試個火鍋先。食埋2款綠茶甜品，呢一間係喺 Carlton 附近新開嘅，大家如果有機會想試就去試下咯。好多謝你撳入嚟收睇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